啱啱呢一首願咧係我好中意嘅憶蓮嘅一首歌。咁因為呢首歌令我諗翻係之前喺北京嘅時候嘅好多嘅日子，今日都有同我一齊去北京嘅好朋友，當時一齊嘅好朋友，我哋當時一班中意唱歌嘅朋友，其中咧有一位佢同我係我哋成日合作嘅 partner， 佢係男聲啦，我係女聲咁樣合作，佢好中意憶蓮。然後我記得有10年前、10幾年前，佢嚟香港睇憶蓮嘅演唱會，當時冇 smartphone 嘅，然後佢都知道我好中意憶蓮同埋憶蓮嘅呢一首歌，所以咧佢就攞起自己嘅手機喺憶蓮嘅演唱會打咗電話開直播俾我聽呢一首歌。而家今晚唔使咁樣做，因為我哋開始過咗10幾年，係。日子已經改變咗，但係擺喺我心目中嘅嗰份感情係冇變過嘅。都令我諗翻起當時天不怕地不怕嘅嗰一個自己。同埋我哋。好啦。